呢度咧就係九龍站擎天半島個屋苑出嚟嘅呢一條有啲特色嘅鋪咗木嘅梯級。嗱，呢邊就舊嘅，呢邊係新嘅。今朝早咧就有幾個工人就喺度做重鋪工程。啊，你睇下個地下幾咁污糟。喺度做呢啲工程鋪嘅時候咧，係冇做任何清潔原本喺下邊嘅垃圾啊，依然喺度嘅。係啊，唉，真係而家啲人做工程又唔清潔好佢。我去睇下嗰度有啲人崩咗嘅，係都唔做維修埋佢。成個地下就好污糟，起碼都揾啲高壓水槍洗下啦。點解會咁污糟咧？就係啲木板咧係有啲罅隙嘅，睇到啲罅隙就將啲垃圾一路藏落去，積下就積咗咁污糟。咁照計你趁呢次維修起晒啲舊嘅木板，係咪應該揾啲高壓水槍清潔下咧？係冇嘅喎，唉！所以你話而家香港嗰啲做工程嘅人係咁樣做法嘅。由於而家咧就星期六下晝啦，所以就啲工人收咗工。呢個新嘅鏡俾大家睇下，幾咁污糟咧！啲黑媽媽鋪細塵咁多咧，其實下邊就係呢啲磚。香港而家做維修工程嗰啲技工啊嘅手勢就係咁嘅。呢個呢就係九龍站平台花園。再睇下呢啲，鋪整條罅，睇下幾咁污糟。錢就收咗啦，做少少功夫清潔之後先鋪上去係唔得嘅咩？唉！有句俗語叫做禮崩樂壞，咁係咪呢次咧都係工程界嘅禮崩樂壞咧？維修就係咁樣啦。我相信咧，日本仔就唔會咁做咯，一定會清到乾乾淨淨先維修，仲要將啲垃圾咧，仲有個垃圾桶裝住佢添。呢度係香港，係啊，呢度係香港，我忘記咗，成日都掛住講起日本嘅工人係點樣做維修、點樣做工程嘅。